你太大炮定買真嚟啲料？大包喎，大炮買真嚟啲料，大包買真。你都買老實㗎。老實，我嘅買低你工資幾多錢咪咯？一千蚊紙，我嘅車大炮。哎呀，我至少嚟諗諗。你一千蚊就千二蚊啫。係老實講喎，係個揾老實嚟嘛？老實啊，係咧，你老實先係你料㗎啦，俾支東棒你飲。係老闆㗎啦，哦，幾隻你老闆咩？係幾隻我老闆。你老闆又買撈到嘢，買開你嗰啲工資俾你多個，你跟我做就係啦。嚇？跟我做就係咧，家佢又識得買錢俾佢老闆喎，佢又買我啊，都踩嘅喎，嗰隻嘅喎，拎水嘅能喎，水係拎水嘅喎，你係拎水嘅咩？我係拎水嘅買傻嘅喎。係，我睇得出㗎。係。呀，家佢又識得買錢俾佢老闆喎。你老老實實講，你幾多錢係幾多錢一隻魚？冇，係1000蚊啫嘛。係。係個。包住。嚇？包住包住。哎呀，咁要代言都買錯咧。講真個，誒緊要賣紙有可能啲佬你都買喎，你買得幾個啊？你呢度？問你跟我咪做抖音就係啦。阿問你跟我咪賣收音機就算啦。賣收音機揾你咁咪咯。啊做抖音又揾得起咯，賣收音機又揾得起嘅咯。哦咁噶。佢又識得，佢又識嘢嘅喎。唱歌咪你識唱歌嘛？我識唱歌啊。大家想俾啲機會你賺錢㗎。唱乜嘢歌？你阿媽有幾多對㗎？我想問下。你屋企就試㗎咯。我才食未堂㗎。你老豆有幾多對㗎？我老豆啊？嗯。我買低我老豆幾多歲？你媽有幾多對呢？我買低。買低㗎，你有老豆㗎嘛？我有老豆有奶。哦。有老太有老妹。哦，有㗎係嘛？有細嬸。有細嬸。係。阿哥你跟住你而家做啲銀紙俾乜水嘅多啊？一般係俾乜水啊？俾呢老豆啊奶，俾呢啊奶晒。哦，俾人奶晒，阿奶年紀越大就吧係嘛？啊，年紀越大啦。誒咁佢哋都可以嘅喎，你嘅做價1000蚊一隻魚，講真個你一隻魚大概賺到幾多錢俾阿奶咯？麻廣島。大概啊？大概麻廣島個。幾包紙有嘛？有。肯俾佢嘛？俾。肯俾下？誒。都可以嘅喎嘅。阿拎個檔啊，爸爸，你拎到過幾隻龍嘅咯？拎個多啊過佢啊！我拎個多過佢啊！我頭拎頭嘅喎。哦咁嘅咪好拎頭㗎係嘛？啊，買案嘅喎。跟你阿當哥，你知啊？阿健跟我做抖音，我睇你買定契咯噃。佢有3000蚊一隻魚嘅噃。我都嘅係有3000蚊一隻嘢啊！我哋做我係俾3000你啊。我學你做得到嗰啲嘛？我嘅好多嗰啲嘢，好多嗰啲嘢東鵬飲嘅，你有人飲東鵬嘅咪咯？啊！我日保證啊，請你飲一瓶。保證嘢又整個瓶，又俾多個瓶位，都買送乖哥。誒，我就等你買爛啊！你真係買爛啦，我爛啊！你拎我嘅嘢，你做你夠啊？啊，佢係拎個檔我只睇過。又一瓶嘅。呀，我都買你買爛嘅個，拎我嘅要，佢真係買爛個。你老表啦㗎？誒，你唱首歌我聽到啊？唱乜嘢歌啊？白話歌得嘞。白話乜嘢歌？隨你拿手個即係拿手那種。乜嘢歌來自廣州未？係得，我來。來自廣州襯得齊。你放落啲嘢，我買你隔離放嘅啫嘛。你個獎品嚟放喺嗰張凳嘅，得啦，俾大家睇到啊。今日大整會都係你威嘅，今日係我威咧，係你威係嘛？係我作吹咧，健哥嘅天下係嘛？啊，健哥嘅天下啊！整首歌，我一兩都幫你伴舞，伴乜業務啊？你有老婆唔係咯？我未有老婆介紹來，介紹就醒貓醒嘅，燒酒兩三瓶嘅噃，包成個毛咁包成個幾兩都靚嘅咯，好嘢，可以咩？好要加微單，你睇同有微單，佢今次講咪都有圖閪嘅嘛噃，買得光嗰啲嘢個，好嘢得講噶，買得光加乜嘢個，買得，來喎，唱首歌啫，唱乜嘢歌？你講乜嘢來自廣州啊？人之真人要闖萬長路，孤隻走必似3萬尺頭，在面對勝負這個鬥。總之上知道掟頭，哎呀，風雲雲變好，一切會唔夠，棋局是對手，始終趁出頭。何物力浪似風度，那個命運着我度，我倒退一步。
世界有歐洲，誠實世界報，我信有天一定會好。你清唱喎，俾啲掌聲佢。好，清唱喎，點係咁嚟嘅噃？佢隻歌詞可能冇記得咁好噶，但係講佢清唱真係有兩首嘅喎。OK，可以喎，㗎，佢全場1.3萬人佢睇你哋見到嘛？見到嘛？幾多幾多字？你識幾多字嘛？馬幾識？馬幾識啊？要3字識咪咯？你單字識？係幾多？你數字係幾多？你睇數字。單字就單1.3，一點單。多謝陶姐。得晒係嘛？哦，又俾10蚊啦！我睇呢個係似下首好聽，大家講俾10蚊，嗰下晒。俾10蚊啊，冇所謂啊。你我都唔猛嘛，我係10蚊字咯。我兩樣都愛，我全藥愛，我全藥東華藥愛，青菜藥愛，10蚊我藥愛。咁啫啊！咁至啱啲嘢，大家講你啊，我咁啫，我咁多嘢嘅情況下，你就係我有啲舞蹈，即係咁配啲動作就好睇噶。你唱歌啊？舞蹈跟幾多？來，我睇佢哋有乜嘢歌？乜嘢歌？識唱個？乜嘢歌？明朝明前親的我哋，淚頭黃依然識家鄉。要將根聲改變，共你啲刀鋒以下，共你一生一世一輩長相過。小地路，哪怕你問着落，往前勇出，可以喎，跟愛跟恨，死埋死在打遇到，從未遇過明，一生都打拼，花似將手到。可以，哇！俾啲掌聲佢，可以，哇，可以。憑佢嘅努力賺錢，你又覺得失禮嘛？叫我馬失禮，咁多嘅人自己睇到，咁多人馬失禮，可能網上有好多人睇到你咯。睇你又馬失禮，馬失禮，嗰啲後生就係老實。不過你覺得去人哋人馬賺到錢都走去偷嘢搶嘢，嗰啲有失禮嗎？其他人就偷嘢就睇佢失禮。哦，偷嘢搶嘢就失禮貌，失禮，做啲違法犯法嘅事有得冇？嚇得，佢就唔係啱，唔啱係嘛？揩嘢偷嘢。唔啱係嘛？啊！我老實嘅人咪偷嘢個。哦，咁嘅，可以個喂，即係可以個，大家覺得你表現得非常之好講。俾你揀講，睇佢你識揀冇？你講你阿拎個阿黨係嘛？係。如果有得選擇，一係就揀1蚊紙，一係就揀10蚊紙。10蚊。睇佢哋真係拎馬係確定，一係就1蚊，一係就10蚊，一隻阿伯。固定佢啫，哎呀，100蚊，可以，得晒，阿健可以，阿健哥係得晒，你跟我未做抖音喎，啊，先生。